家好，我係 Hailey，咁歡迎咧翻到嚟我哋 Free to Free 嘅系列。今日咧我哋咧已經嚟到第6集啦。咁今日咧好開心啦，就可以請到阿 Kit 咧去同我哋做分享。係啦，咁你大家見到咧，阿 Kit 今日着咗紅色衫啦，我咧又戴住頂紅色帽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日咧係上咗 Young Living Office 咧，佢嗰個 Wednesday 嗰度咧去打卡啦，拎小玲玲啦，去飲零下紅噶喎。咁喺今集咧，其實就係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喺做 Young Living 呢個分享嘅過程中咧，有機會咧會有時覺得，哎呀，好似得自己一個嘅力量咧，都唔係好足夠喎。咁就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喺我哋分享嘅時候咧，係我哋唔係得自己一個啦。我哋呢個路上咧，除咗我哋有 Buddies 嘅同行之外咧，公司咧 Young Living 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助力咧，去俾我哋去借力嘅喎。咁包括咧係以上嘅一啲 bubbles 啦，例如你見到有一啲150蚊現金券啦，有去 events 啦，例如我哋之前有 Deep Night Action 啦，有澳門 event 啦，嚟緊有零下紅嘅 event 啦，咁亦都有例如我哋團隊可能會有唔同嘅 workshop 啊，或者有啲 promotion 啊，例如每個月會有唔同嘅 PV promo 咧。等等等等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嘅工具咧，去俾我哋去作為一個助力咧，去分享更多咧，俾我哋身邊嘅朋友嘅喎。咁到底係點樣可以成為一個助力咧？咁不如我又問下阿 Kit 啊，你咧有冇一啲經驗係試過咧，用以上嘅一啲 tools 咧，去真係幫到你去成功分享到俾朋友嘅經驗啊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係講呢4個 bubbles 裏面咧，我覺得最大嘅助力咧，一定係150蚊嘅現金券，因為咧，其實大家都好向錢睇嘅，有時候即係突然間聽到哇平咁多喎，入翻套試下啦，都無妨。咁其次咧，就係我覺得咧，有時候 Anything 啲 event 咧都幾開心噶，即係個氣氛係好好噶，即係你以為即係。啲人有時候有啲錯誤嘅觀念啦，覺得咧直銷公司喺度圍住喺度聽嘢啦，跟住咧喺度會韞住你啦，要你買嘢先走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參加咗咁多 Yarniving 嘅 event 咧，其實咧大家係反而係玩到唔想走，即係個氣氛咧係好融洽噶。咁我好多朋友仔即係參加完呢啲 event 咧，都會覺得。哇，都幾好玩喎！下次想再嚟參與呢啲活動啦，所以我覺得咧 Yarniving 嘅 event 咧，其實有時候都搞得幾用心嘅，朋友仔們咧都會認識到更加多啦。咁我哋可以傾多啲偈，咁就了解對方多啲嘛。傾開平時有啲咩壓力都可以話俾佢聽，有啲咩方法去解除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有時候與其自己喺度不停咁好努力講，咁不如去參加個 event，俾個朋友仔知道，哇！原來呢啲嘢咧咁多人用㗎喎，即係原來都唔係即係我哋幾個圍爐喺度咁講，原來係真係一上到去，哇！咁多人嘅，哇！原來其實好多人都認識呢樣嘢㗎喎，即係其實我都唔係單單係我自己個。講得好好啊！一開始話去到一啲 event 啊，150蚊現金券啊，呢啲我都好有一啲經驗啦。例如話150蚊現金券，真係實際上我哋自己都作為一個消費者啊。如果例如你去超級市場，突然之間話哇減100蚊，咁你都即刻好開心，會買多2件先咁啦，係咪？咁一啲 event 又係啦。如果我哋去到，我哋一來可以增長多啲知識啦，二來帶埋啲 friend。可能佢例如有失眠問題嘅，咁同佢一齊聽一個關於失眠嘅 talk 啊，咁又可以令佢都識多啲嘢啦，又可以令佢又可以試到一啲唔同嘅 product 啊，精油咁去幫助佢嘅情況啦。咁甚至咧，我自己都有一個經驗係去 join 一啲團隊buddies 搞嘅 workshop 啦。咁我帶朋友一齊去 join 啦。咁結果咧都係透過咧我借助咗嗰個 workshop 嘅力量咧，咁我就係成功咧去分享咗一套 Starter Kit 俾我嘅朋友。咁所以咧都想同大家講啦，記得我哋喺分享嘅路上咧，你唔係一個人嘅。咁我哋係有好多嘅唔同嘅助力啦，包括係團隊啦又好啦，公司 Young Living 又好啦。咁你見到畫面上仲有好多 bubbles 啊，希望咧大家咧如果諗到有更加多嘅 tools，更加多嘅助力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我哋一齊咧再去填滿啲 bubbles 佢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咧都可以令大家多啲啟發啦。好啦，拜拜。